Hello，大家好，我係 Kevin from Crypto MY。呢一集啦，我會講翻我尋日啦同埋前日嘅 video 啦 of 呢啲 coins 嘅。如果你有睇我個 video 啊，我尋日嘅 video 我有講過關於到 Tron 啦、Cardano 啦、BitTorrent 啦、Bitcoin Cash 啊、XRP 啊，同有 Dogecoin 嘅呢個6個 coin。所以而家我哋睇翻而家發生緊咩事啦。其實而家我開俾你睇啦，尋日嘅 video 我做㗎啦。當然我第一個 video 嗰時我有講到呢個 BitTorrent 啦，我有講到佢會上到去0.008啦，結果佢破上去呢個價位。而家我哋睇翻啦，發生咩事啦？喺呢個 BitTorrent 啦 ，BitTorrent 真係有破到呢個所謂嘅 resistance line 啦。如果我開大嚟睇下啦，你哋會睇到好明顯嘅穿過啦呢度，頂過後而家一下飄上去到0.0085啊！佢曾經都有上到去0.009啦，所以算係唔錯啦。我會覺得BitTorrent 而家會浮喺呢度個附近啦，頂過後佢會試下破呢個價位嘅。如果佢真係破到呢個價位嚟講，我會覺得佢好快又去上翻呢個所謂嘅0.012嘅價位呢個附近嘅。所以呢個就係 take note 㗎啦。But overall 嚟講，我 BitTorrent 唔錯 ，I like it。OK， 所以我哋睇翻第二個 video 啦，第二個 section 咧，我有講到呢個所謂嘅 Tron 啦 ，Tron 又會上到去0.16嘅價位啦。所以我哋睇翻 Tron 嘅情況啦，都係一樣嘅情況啦。如果佢真係有破到上去嚟講，好大個可能會上到呢個0.16嘅價位。就喺呢度啦，佢又破上去嗰時咧，冇幾下又上到呢個0.16價位啦。佢曾經都有上到去0.17嘅價位，咁冇錯。So like I said, Tron also doing a very very good job。呢個係我尋日畫噶啦，啱一下子又破上去，所以 good very good。Let's go on with the next one。個 next video 我有講嘅係 XRP 啊。XRP 我 predict 到咧，如果冇估錯嚟講咧，我冇寫到呢度啦，我應該有講到佢可能會上到198附近199啊，差唔多。我哋睇下 XRP 發生咗咩事啦。所以 XRP 發生咩事咧？佢冇破到上去啦，你睇到冇？佢冇破到上去啦，1、2、3、4、5次啊！佢要試過破上去啦，但破唔上去啦，所以佢做一個 retracement， 所以 retrace 翻呢度個附近啦，所以而家係仲有一個 recovery 翻去啦。所以我覺得仲係一個 uptrend 做咩咧？係因為佢仲喺呢個 moving average 仲喺下邊啦，蠟燭仲喺上邊啦，佢未破落去啦，所以佢唔係 consider as 一個downtrend 嚟嘅。overall 嚟講，我會覺得佢會做一個 recovery 翻去啦，你試過幾下睇有冇破到呢個所謂嘅197嘅價位。如果真係有嚟講，咁就好事啦，佢會上到199啦。但如果佢冇講，我會覺得佢喺度浮下，浮到去會做一個 decision making 啦，或者佢落翻去啦，我係 continue 嗰度浮。所以also a good thing 啦。overall 講佢仲唔係一個所謂嘅 downtrend 啦。所以我哋睇下 another section 啦，就係194個半啦，或者呢個 Cardano 啦。所以 Cardano 嚟講，飛到緊要啊！我都唔使講啦，我就係我嗰時我 touch 嗰時，我記得喺呢個附近嘅啦。我一講完咗冇幾耐，佢又上到好緊要，上到197啊！所以如果我睇翻 Cardano 嚟講，Cardano 係算一個好 strong 嘅 uptrend 啦。而家我會覺得佢會上到去2幾啦，2.4，呢個係我 target 啦，喺我 video。但係而家佢嘅197嗰度有一個所謂嘅 resistance 啦，可能佢放一個新嘅 resistance 喺嗰度啦，我哋唔知啦。但係如果佢真係破到呢個197嚟講，我會覺得冇幾耐佢又會上到2幾㗎啦，喺呢個 Cardano。所以 Cardano 少人 good job 嘅啦，所以我 video 都係有講到194個半唔係一個難度啦 ，for 呢個 Cardano 啦。OK，so very good very nice。呢個唔使講啦，呢個就係我有講過。佢會上到去，如果係 Cardano versus Bitcoin 啦。如果你哋有玩唔係 against USD 嘅咧，你係 against BTC 嘅咧，我都有解釋啦，喺尋日啦，就係呢個 Cardano versus Bitcoin 啦。
就係我講到佢會上到0.00029啦，而家嘅價位都係0.00029啦，所以啱好啦，靚啊，因為做咩咧？因為我同你講過嘛，我睇嗰時咧係呢度破上去咗啦，就係、你睇到冇？呢度已經破上去啦，所以呢度你可以做一個 buy 嘅其實，所以你 buy 嗰時咧冇幾耐佢就上到去呢個所謂嘅0.0029。Good job, I like it, very nice. Next one is the 我呢度講嘅係呢個Cardano vs Ethereum 啦，就係我有講過，如果佢破上去呢個佢會試下破呢個所謂嘅 Moving Average 嘅20啦，呢條藍線啦，你睇到冇？所以我哋睇翻 Cardano 嘅Cardano vs Ethereum 嘅情況啦，而家嘅情況 quite similar to 尋日我講嘅嘢。但佢最大嘅問題，佢未破上去呢個藍線啦，睇到冇？呢個藍線仲係喺呢度附近，仲喺上邊，另一個蠟燭仲喺下邊。所以如果陣間咧，如果有機會破上去嚟講啦，我會覺得好快，Cardano會繼續上到去0.0006嘅價位啦，69嘅價位啦，附近呢度啦嘅呢個 area 啦，我畫一個條線你會睇到，簡單睇到啲啦，就係呢度附近啦。OK， 所以呢個我哋可以 monitor 下啦，而係有冇破上去。當然，如果佢真係破上去嚟講啦，意思係講 Cardano 上仲快過 Ethereum， 所以你會睇到呢個7會繼續上啦。所以並有咁嘅情況嗰時咧，我會覺得 Cardano 會好容易破到呢個197嘅陣間喺佢嘅7入邊。OK， 所以also doing a very good job。好似我都有講啊 ，Bitcoin Cash 啊，Bitcoin Cash 係一個 long-term investment 嚟㗎。如果你哋愛invest 喺 Bitcoin Cash 咧，我會好 advise 你哋去 invest 啦，因為佢個 market cap 係好低啦。所以而家 Bitcoin Cash 仲喺浮緊呢個所謂嘅1.618嘅上邊啦。佢破唔到上去啦，所以佢做一個 market retracement 喺度個附近嘅。我會覺得啦，佢會 form 一個新嘅 support 喺度附近先啦，兩個後會試咗幾次破呢個係破到冇啦。如果你真係破到嚟講，好快佢就上到呢個所謂嘅1700幾溝美金嘅。所以頭先我講嘅啦，如果你係 invest 喺一啲 long-term investment 嚟講啦，and then with low market cap 啦，我會覺得你哋可以睇下呢個 Bitcoin Cash 嘅。OK， 所以very good job，Bitcoin Cash 都係上到好緊要啦。And last 就係呢個所謂嘅 Dogecoin 啦。Dogecoin 而家我 predict 到嘅係好似我講啦，佢會試下破呢個1溝錢啦。所以而家發生緊咩事啦？Dogecoin 其實 still 係一個 consolidation market 啦，你睇到冇？就喺呢度附近啦，浮緊啦，佢未破到呢個7角錢啦，喺呢度附近啦，所以我會覺得好大個可能 Dogecoin 會呢度浮下啦。但頭先早晨嗰時咧，佢又做一個 fake breakout 啦，破落去啦。如果你睇翻 H4 其實係冇嘅，喺度冇係拉翻上去。所以你睇係一個 smaller time frame 啦，你會收到好多啲 noise 啊，然後有時咪呢啲 noise 會影響到你嘅所謂嘅 technical analysis 嘅。因為第一，你入呢細嘅 time frame 啦，你會覺得sell trend 係咪先？第一件你睇到喂 sell trend 買咯，所以你話買嗰時咧冇幾下又上翻去，等個口你又 hit 到你嘅 stop loss， 你係食緊錢嘅。所以如果你真係做 trading 係 cryptocurrency 啦，我好 advise 你哋look into H4 啊或 Day One more 啊，因為我喺我 video 啊，我 Soma video 啊 ，even 我自己本身我都係用 H4 and Day One 做我個 technical analysis。當然啦 ，week one 係最好啦，但 weekly 嘅 chart 咧，通常我係拜一我先會睇嘅。OK， 所以 I think that's all for 呢個所謂嘅 video 啦，我講㗎啦。尋日晏晝講，你夜晚又開始上啦，所以我都睇到好多 Telegram 啊，我 group 入邊好多 feedback 啊，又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好多謝大家嘅好嘅 feedback 啦，所以我好想 keep 咁嘅 feedback 啊 ，forever and ever， 如果可以嚟講呵，所以 I hope that to 真係 support 我嘅 channel 嚟講，我希望你哋可以做嘅咩係記得幫我撳 like、share and subscribe 啊，
多啲分享俾你哋嘅朋友啊，你哋嘅 family 啊，你知道其實我有咁嘅 channel 嘅嚟幫助呢個 crypto market 嘅。所以 of course 大家如果你真係有一直睇我嘅 video 啦，我希望你學到好多嘢啦 ，and then 你哋當然我都係希望你哋賺錢啦，你哋賺錢我都開心嘅其實。OK，last and not least 啦，我覺得你哋可以 monitor 嘅 coins 就係咩咧？其實好似我有講嘅喺我 Telegram group 啦，第一個 coin 就係 Binance 啦。其實 Binance 喺612嗰時咧，佢有做一個 retracement 啦。其實呢個係一個好buying opportunity 啦。但係我睇翻 H4 嚟講啦，H4 而家佢仲係去 force 係一個所謂嘅 head and shoulder pattern 啊。呢個你係好小心。做咩咧？如果係真係破落去嚟講，佢嘅 down trend 啦會落到所謂嘅500幾溝美金啦 ，which is 1 to 1啦。意思係講呢度上到呢度，代表呢度落到邊度？所以head and shoulder pattern 咧有好有壞啦。Of course， 如果佢真係 break up 唔到啦，佢會上到好緊要嘅，會上翻呢個所謂嘅650溝美金嘅。But overall 嚟講，我會覺得 Binance 係 still 一個 uptrend 啦 ，Binance 係一個 still 係一個 long term investment 啊。When 你 talk about long term investment 咧，我都係覺得 Binance 係唔錯嘅 coin 嚟收嘅。OK， 我哋睇下 Wing， 你睇下 Wing 先，你睇下 Wing 先。OK，Wing 咧一個好 similar 嘅 move 啦，就係佢 close above 啦，but then 最大嘅問題係咪佢個呢個所謂嘅呢個尾啊長過佢身體啊，所以係咪有時你睇到咁嘅 candlestick pattern 啊，你會有少少一個所謂嘅危險性啦，佢會一個 uncertainty 啦 ，whether 佢會無啦啦做一個 reversal pattern 啦，或佢會上。如果你按我 suggest 嚟講，我會覺得陣間你等呢個所謂嘅呢個4點啦，睇下佢有冇 close above 啦 ，means 佢 create 一個好大嘅蠟燭出嚟啦 ，instead of 一個細粒蠟燭啦。如果你問我係咪破咗上去，我係覺得係有破咗上去。但咁嘅蠟燭係咪？有時你會 feel 到係一個所謂嘅 fake breakup 啦，假㗎啦 ，means 可能係破咗上去過後冇幾耐係落翻落嚟，所以呢個你係小心㗎啦，喺一個 trading 入邊。and then 你睇到啦。喺破上嗰陣時咧，我哋嘅 take profit 喺呢個附近啦，就係0.0015啦。佢曾經頭先都見到呢個0.0015嘅，所以佢掂到嗰時咧冇幾耐係落翻嚟啦。所以呢個你係好小心啊，人哋做 trading 喺呢個所謂咁嘅情況啊嚇。Wing overall 嚟講，我會覺得佢試下做一個 uptrend 啦。而家係一個 consider 一個 uptrend 嚟㗎啦。Even 到 RSI 係屬於 uptrend 啦，and then 加上個 moving average。喺下邊嘅，所以我覺得 Wing 係一個 uptrend， 但係佢會上到幾多咧？當然我希望佢會上翻呢個0.0015嘅價位先啦。另個係咯，如果佢真係有破上去嘅話，當然係最好咯。佢會上翻去所謂嘅0.0017嘅價位嘅。OK，XLM 咧其實都係唔錯啦。如果你有睇 XLM 嘅 chart 啦 ，XLM 而家 force 係一個所謂嘅最高嘅所謂嘅 resistance level 啦。就喺呢度啦，所以如果你睇到有機會去破上去嚟講，好大個可能啦，我係會 create 一個所謂嘅 all time high 啦，因為你睇 day one 嗰時佢都冇 create 過一個 all time high， 所以 all time high 你哋可以點做咧？所以如果你睇翻咁啦，咁嘅情況啦 ，OK， 我 from high to low 就喺呢度，所以你嘅 all time high 咧，如果真係破上去呢個價位啦。好大個可能佢可以上到呢個所謂嘅0.89嘅價位0.89嘅價位，所以呢個你可以 monitor 啦。Of course 佢嘅support resistance 啦喺呢度附近啦，呢個0.786嘅價位啦，就係0.61嘅價位到呢個所謂0.55嘅價位啦。呢個你可以 take note 㗎啦 for XLM 啦 ，OK。如果佢真係破上去，當然如果你問我係咪 H4 好啲咧，或 Day One 好啲，當然係 Day One 啦。如果 Day One 破上去咧，好大個可能啦，佢會上到呢個0.89嘅價位㗎啦。OK，last and not least 啦，我會 touch 喺個少少呢個 V chain 啦。OK， 呢個 V chain 啦係你哋可以 monitor 下，因為我有畫過啦。喺我 Telegram group 我有講過，如果 V chain 有破上去所謂嘅個藍嘅 area 啦，就喺個 blue zone 呢個 Fibonacci blue zone 嘅 area 啦，你哋可以做一個 buy 啦，你哋嘅 profit 已經可以去到呢個0.25
價位嘅，所以呢個你哋係一個算係一個 tips 啦。當然do your own research before 你哋入場啦。So I think that's all for today episode 啦。如果你真係中意我 episode 嚟講，記得幫我 like、share and subscribe。I'll see you guys soon and bye bye.